一去到呢，就 check in 咗酒店啦，房間特別細，冇乜特別，唔作詳細介紹啦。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就去到高島屋上邊揾咗呢間壽司店食嘅，環境尚可以嘅，佢都係有私人嘅空間，但係 order 咗嘅壽司價錢偏貴，食物感覺冇乜特別，但係都四正正嘅，但係同香港食到嘅感覺相差不大，所以最後就係簡單嗌咗少少嘢食就 OK 啦。總體嚟講，印象唔係咁深刻，簡單食咗少少店肚，咁就埋單走人啦。壽司唔係好飽，就去咗附近居酒屋度啤啤佢食少少嘢添。個酸牛奶都好食嘅，似芝士蛋糕面嗰個，又係有少少用魚膠粉去定咗啲芝士型嘅。都濃，話嗰啲日本啲牛係好正，清酒煮蜆3隻680yen嘅，有啲柚子味，鹹鹹地幾清新，好食嘅，少少好似類似鹹魚咁味，食到柚子就清清地幾 OK， 唔錯，可以一試，唔頂肚。到試呢個魚啦，哇！成啖油啊嘛，好似肥豬肉，好似肥豬肉啊！唔知形容得啱唔啱啦，佢中間有啲脆脆地、鹹鹹地，有啲芝士味，但係就冇洋葱嗰種辛辣味嘅。幾溫潤嘅感覺，又唔係行甜嘅路線，係鹹嘅路線嘅，好似有啲高湯煲咗好耐嘅感覺，再加埋啲脆脆地口感啊、層次啊，幾好。嗌咗其他小食，包括炸牛片、炸雞翼、炸芝士同埋甜品，全部都唔錯㗎。第二日冇安排特別行程，本來諗住食燒肉，點知冇位，book完之後再食，咁就去咗下邊揾咗呢間鰻魚飯食啦。咁名古屋都出名鰻魚飯嘅，咁就即管試下佢有啲乜嘢味道啦。賣相唔錯，咁我哋就嗌咗個 set 餐。好快咁落下，究竟係咩味啊？上湯咁味，好味嘅。個乾係爽，夠食冇個乾，跟住再試下個飯。佢啲鰻魚係咁樣碎上嘅，我哋嗌咗上下，脆啊，好食，好食啊！啲飯都好食。有個魚生，OK， 冇乜感覺。跟住然之後就個蛋 ，OK， 最好食鰻魚飯，正脆。記得咗，呢個係生啤，係抹茶生啤。抹茶生啤係當啤酒啦，唔係當抹茶味啊，基本上清晒啦。咁我唔食啲前菜，咁就係咁嘅。咁三食最好食就咁食，可以食到鰻魚嗰啲脆啦。第二食就可以加埋茶漬，咁佢就會解膩啲咯。因為佢個湯係有味，唔係嗰啲冇味湯，咁所以就非常之好食嘅。咁另外嗰個抹茶生啤咧就普通啤酒，價錢唔平，但係飲到味嗰啲抹茶味就濃啲。開頭飲就好似冇乜 feel 咁樣嘅，可以一試咯，唔覺得有咩特別咁樣。
食完飯之後又係 shopping 時間啦，咁去咗高島屋嗰度買咗呢幾個麵包，賣相可以，但係當早餐食嘅話，凍冰冰就唔係幾好食噶啦，唔係幾推薦。喺松本清買㗎，700幾 yen 㗎啦，哇！絕對值得一試啊！似豉油味，辣辣地嘅唔知咩糖嚟嘅，哇！簡直值得一試，超級難忘，絕對唔好味嘅一個糖，好特別，好特別，百感交集嘅糖呢個，即係食完一粒，值得俾全部人去試下，一定要推廣認識一個日本 food selection 嘅糖。如果要上去天守閣咧，就要4點前進先得啦。咁依家個時間已經過晒啦。好啦，咁就入咗嚟名古屋城啦。咁依家嘅時間已經係3點78啦。咁去到4點鐘嘅啫。咁就好似一個公園咁樣咯。應該係嗰個先係天守閣。呢個就係名古屋城啦。咁就都係咁樣，大致都係咁啦，又唔想去嘅啦。到此一遊。到天守閣就去咗本丸御殿度參觀，入邊啲屏風都幾靚嘅。抹茶 smoothie 啊，冰沙咁嘅 feel 咯，正常嘅抹茶味 OK 咯。不停食，最後就去咗酒店附近食咗間拉麵嘅，總體偏鹹，都唔錯，幾好食嘅。喂，早晨啊！今日就係嚟到嘅第3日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 one day tour 去上高地嘅第一個落車點啦。依家就大概係9點半啦，我哋就8點鐘出發嘅。咁依家就有大概15分鐘，咁就喺呢度去個廁所咁一陣之間就應該去㗎啦。咁就應該係大正池嗰度落車，一路上山咁行，咁睇行到幾多就幾多啦。個天就好靚啦，咁嗰度都有觀景台嘅。落咗車啦，咁依家就大概係11點3啦。咁11點3嘅話呢，後邊呢個就係廁所啦。咁呢個就係大正池啦。大正池上面一路就向山上面行嘅。沿住呢條路落去就可以睇到大正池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大正池啦，咁基本上咧就係可以望到都幾清嘅，咁有少少嗰啲花啊樹葉咁起河邊嘅啫。咁後邊呢度咧就有個雪山，依家就係6月，咁今年咧就仲未融雪嘅。咁依家係6月8號、7號、8號、9號咁上下啦。因為參觀時間有限，根據導遊嘅建議，今次嘅路程我哋就喺大正池落車，經過田代池和田代橋，然之後睇一睇個停車場。經過停車場之後，就穿越河童橋，再向前行少少，咁就返去停車場，完成今日嘅行程啦。呢度就係燒鵝嗰度啦，啲水咧係好清。好涼。就係啱啱嗰啲手未乾淨。好啦，行下，應該呢度咧就都幾近係雪山嘅地方啦。咁呢啲如果去到秋天就有機會變晒黃色，應該都幾靚嘅。不過依家綠色就周圍都係綠色咁樣咯。講翻個天氣咧，依家就23度啦。其實短衫我都覺得叫做比起香港嘅冷氣都仲冇咁凍嘅，咁所以還可以接受嘅程度。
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田代祠啦，咁就呢度有啲金色啦，其實都幾靚嘅喺呢個祠嗰度。好啦，行下又有一座橋，呢度啲水流就急啲。呢度田代橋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呢條橋都幾靚，咁樣影。咁後邊咧就係嗰個雪山啦，都好靚嘅。係啦，咁去到嗰條橋咧，過咗條橋一陣間就有個廁所啦。咁就喺呢度有廁所，跟住就要去到停車場先至再有廁所咯。呢度咧就有好多台去坐嘅。好啦，咁就行下，呢度有啲嘢食啊，咁有個凳坐，咁就食咗先，就唔等到去橋嗰度啦。咁都係帶麵包去食嚟食嘅啫。大致上面個環境幾好啦，天氣其實唔凍嘅，咁都叫舒服咯，咁可以坐下。咁啊，一路圍住呢個雪山嘅一邊方向咁行啦。咁其實仲有600米咧，喺嗰度就係嗰個橋噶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個停車場嘅車就已經望得到咯。得啦。喂，咁就行多咗少少，咁就可以接近呢個河童橋啦，應該叫做。咁佢導遊講過個故事咧，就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以前啲人咧就冇呢條橋，咁就將啲貨物就放喺個頭頂度過咗去。咁就好似河童佢嗰個少少禿頭咁樣樣啦，咁所以就因此命名為河童橋，有機會係可能嘅原因之一，實際自己去 check。然之後河童橋呢度咧都係有廁所嘅。咁如果咧你冇帶嘢食嘅話咧，喺河童橋嘅兩邊咧都有啲嘢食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啲景咧就係啲森林景嚟嘅，咁就沿住呢條路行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應該嗰個乜乜濕地嗰度啦，不過好少嘅一個平台就好多人嘅，睇下影到幾多啦。咧就係向呢邊明神祠咧，就去嗰邊翻轉頭，都幾靚嘅。跟住再行去明神祠嘅路咧，就係咁樣樣。500 yen 買咗個布甸食下，因為我見到佢有啲雲呢拿子咧，所以我想試下。佢個質地係咁嘅，500 yen試下，好食好食，布甸咯，好食燉蛋布甸咁樣 feel， 好香雲呢拿子味。咁今日上高地呢個 one day tour 就完成咗啦，之後我哋就搭翻車翻去名古屋站。今日嘅行程咧係十分之推薦嘅，因為大部分以平路為主，唔算十分之困難，只係有少少嘅石級嘅啫，而且風景咧都係好靚嘅，有山有河有水，樹木根據唔同嘅季節應該都有唔同變化，影相就十分之好啦。有氣温十分舒服，又有樹蔭，又有少少風，唔會行到身水身汗。因為時間比較趕，行唔晒成個路程，呢樣就有少少唔好啦。如果有機會多啲時間就更加好啦。
今晚咧就食串燒，咁就好似唔知咩雲吞、元祖、全串呢個咩雞皮發揚店，佢嘅可樂咧係咁大嘅，啤酒就咁細。夜晚咧就嚟咗大時代呢度食串燒居酒屋啦，咁大致上啲嘢食咧都唔錯嘅，只不過人哋就嚟食少少吹水為主，我哋就當正餐咁食，就食咗好多嘢啦。咁雞皮咧就唔錯嘅，其他嗰啲餸就十分適合咯。早晨啊，咁今日咧又係另外一個 one day tour 啦，咁就會去大川鄉，咁依家大概9:0510到，咁就大概搭咗1個鐘嘅車程，咁就會喺個服務區度去個洗手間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高山別院啦，咁依家咧其實就已經去到10點半到啦，咁就喺度逗留個半鐘嘅時間。咁呢度主要都係一個好似小城鎮咁就行下買下嘢，有啲早市，有條河咁樣睇下嘅。一陣再睇下有咩睇呢？呢條就係東川河啦。咁東川早市就係咁。呢間象館咧有啲家私小物咧，好好行啊！咁呢度咧係有啲酒啊，嗰啲可以攞酒杯試酒，同埋好多嘢食嘅。咁幾好行嘅一個市集，好多嘢買咁咯，唔錯嘅。咁睇下你有冇心去攞就得㗎啦。佢會教埋你點樣煮呢啲冬菇嘅。咁咧，如果買咗啲嘢食喺下邊河邊都好似幾好，或者隔離嗰啲咧都係有啲嘢係可以行買下咁樣嘅。中意啲小物啊，好似好 local 特色，同埋感覺啲質量係唔錯咯，好多嘢都。有棵好高嘅樹啊！沿翻條大路嘅另外一邊咧，就係呢啲日本傳統嘅古街啦。咁就都係用木整嘅嗰啲復古屋。係啦，咁去咗呢啲地方度有嗰啲好似團子燒啊，或者呢啲米餅，咁佢話食嘅，咁啊食下試下啦。應該係一個米。好似團子燒好食啲，啲汁醬就好食嘅，有啲似燒烤醬嘅，可以。呢個2000yen嘅牛，啲鹽去烤嘅啫，哇，好鹹嘅，但係好腍，楊枝都有啲嚼口嘅，好似飲咗成啖油咁樣嘅，好腍嘅，係唔錯嘅，好食嘅。但係唔知有冇可以食到其他類似更加好食，咁啊唔知啦。一嚿起兩嚿枝嗰啲太多都會滯嗰種啦。我應該好似飲緊一啖牛油喺口度啦。今日就食呢間啦，咁就係團餐訂嘅。午餐食咗呢個飛糖牛舌餐啦，總括嚟講不過不失啦，唔算特別好食嘅，咁但係冇乜其他選擇，可以接受啦。飯好快咁就落咗車啦，咁就嚟咗個咩小溪嘅停車場啦，咁對面就係過咗條橋，咁就應該會去到對面噶啦。咁我呢度有得上去啦。
大概係咁樣去上山。嗰啲雪都好離譜。度咧就係嗰個平台啦，展望台啦，就係所謂嘅。咁就其實睇嗰個景又唔係真係咁特別嘅啫。咁佢合掌村嗰啲屋咧都唔係好多間嘅啫，係有少少得個樣咁樣咯。但係你話個景啊各樣嘢全部都係舒服嘅。沿住個平台再入去就係展望台啦。呢度就係個展望台上面啦，展望台就係咁啦。咁就有一個咁啦，合掌村啦，行下，試下個雪糕啦，朱古力味。變咗牛奶味冇定企，又好似 OK 喎，又夾得嚟嘅喎。好似嗰個朱古力奶咁樣嘅味咯。雪糕冇乜特別啊，可以唔食就唔食。如果想解暑就可以食。好似喺羅神地嗰啲買嗰啲牛奶味濃好多。咁今日宮村早市白川鄉呢個 one day tour 就完結㗎啦。大致上嘅話，宮村早市比較多嘢行，值得去嘅。而白川鄉真係一個鄉村休閒為主嘅，唔算特別辛苦，但係都唔算特別多嘢睇。好多店鋪都冇開，食嘢咧就靠 one day tour 嗰個會比較好少少啦。自己揾有啲困難，時間又唔算好多喎。咁只可以講今次就係到此一遊，可能冬天過嚟有埋雪景睇會比較好啦。沙律啦、湯啦、可樂啦，咁唔計可樂啦，呢啲就2000幾 yen 咁樣咯。食國產牛細嘅肉啦，120g 嘅肉啦，跟住就咁樣噶啦。一次喺日本食西餐啦，總括嚟講不過不失，同香港係唔同嘅味道嘅，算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咯。咁唔好期望太高，都唔錯食㗎。就食呢個。後一日上機前，終於食到之前 book 嘅燒肉餐廳啦。咁我哋就嗌咗 set 餐食嘅。都唔知咩嚟嘅。呢個豆腐凍嘅，一個好似豆腐咁鹹嘅，呢個就有類似番茄嘅，呢個菜就酸嘅，跟住呢個就係一嚿肉，係實肉嘅，呢個就有少少洋葱嘅辛辣之類嘅嘢。個豆腐花咧就有同都綠豆味嘅，但係呢個咧唔係蜜糖嚟嘅，係好似嗰啲湯整出嚟嘅汁咁樣淋落去，所以整體嚟講就係鹹嘅。呢個就係加錢嘅，呢個就係連埋個 set 嘅。夜晚嘅餐嘅，咁就貴啲咯。試下呢個加錢嘅海膽壽司。好腍，好軟滑嘅一嚿肉嘅壽司 ，OK， 樣比起食京雅啫，食落好食嘅壽司。可能覺得 normal 係因為佢嗰個海膽嘅味，我唔覺得係好鮮甜嗰種味，係偏向濃郁，接近偏有少少想，我唔中意食嗰種臭臭地嘅味，咁所以我唔會覺得好驚訝，大概又未至於去到嗰個地步。呢度有啲醬嘅喎，你哋見唔見嘅？哦，你都有㗎，學過呢度有啲醬。呢個可能得㗎啦喎，呢個邊個嘅？好啦，試下呢個燒肉啦，好腍，好油脂，哇！燒肉好好食，哇！好好食，甜啲汁，
爆油啊，超正超正超正，超級好食，最好食。寫住亂嘅藥啫喎。邊個嚟㗎？試第二款肉啦。肉感會重啲，冇咁油嘅，牛味濃少少，都好食。應該長時間嘅話，呢個會食得舒服啲。但係如果滿足感就啱啱細塊嗰個滿足感高啲。好幸福。又翻嚟啦，咁啊食最肥，望落最肥，又唔係最肥，係大塊肥嗰隻肉，試下先。哇！好食啊！你咬落去好似飲緊牛油咁啊！哇！我個條腸個胃壁全部都俾油覆蓋咗。犀利！哇！超正超正！咁佢梗係唔熟口啦，我哋熟口啫。食下咧，咁就去到最後一嚿啦。食咗嗰嚿菇先得㗎啦。哇！韌咗少少嘅口感。喺日本食燒肉真係冇得輸啊！最後咧都係食埋個飯啦，同埋食埋個甜品，就為一個圓滿嘅句號啦。咁今次名古屋嘅行程咧大致就差唔多啦，咁就搭翻飛機翻嚟香港㗎啦。期待下一次嘅旅程啦，拜拜。